喺上一集咧，我就介紹咗呢一部 Hover Air X1 Smart 只有99克嘅自拍無人機。咁話咁快呢，佢又咁啱又出咗個新嘅 firmware， 同埋手機 app 亦都有新版本嘅。咁我而家即刻試下佢 update 完之後有咩分別。大家好，我係路易斯。睇片之餘記得俾 like 啦、分享同埋訂閱本頻道喎。咁啊，得到最新嘅測試資訊，即刻試下佢嘅 firmware 有咩新 update 先。部飛機我已經預先喺屋企 update 咗㗎啦。咁我而家睇翻 update 嘅過程先。首先啊，將你隻飛機連接翻 Hover X1 嘅手機 app。嗱，之後佢會彈出嚟啦，更新嘅項目有呢兩樣。好，跟住連接飛機。咁啊，指示燈藍色呢，即係正在更新中。咁我哋又唯有耐心等啦，大約5至10分鐘到嘅。好啦，跟住啦，佢轉咗綠燈，即係證明佢 update 好咯。咁另外呢，手機 app 嗰方面，而家睇翻現場收音呢，呢度有得揀深度降噪同埋自然降噪嘅。咁我而家揀翻自然降噪，出去試一試先。好啦，咁而家轉咗自然降噪呢，我又覺得把聲啊似翻啲用無線咪咁嘅效果。咁啊，啲聲呢就比較自然，冇話時朦時清咁嘅效果。好，而家係深度降噪啊！我到而家呢用緊呢個深度降噪啊。咁深度降噪呢，我自己覺得我把聲好似隔咗一層好厚嘅嘢咁樣啊。同埋咧，嗰個收音嗰度咧有啲時朦時清咁嘅效果。咁所以咧平時用嘅話咧，大家都係校翻呢個自然降噪，咁啊好夠用啦，已經把聲又好靚錄得。好啦，跟住而家試環繞模式啊，睇下佢穩定咗去邊度啦。2.5 meters orbit。我目測部機嗰個環繞嗰個穩定度啊，好似好啲啦。但係我唔知係咪 update 咗呢樣嘢啊，我哋又睇唔出嘅。咁啊，或者佢可能咧鏡頭防震嗰度又用咗另一個呢個計算嘅方式，咁啊令到畫面更加穩定啦。咁整體嚟講咧，部機都係好穩定嘅，本身都。另一個 Hover X1 手機 App update 嘅項目就係 Facebook 一鍵分享。咁我而家示範一下，首先咧就將你用 Hover 拍出嚟嘅片upload 上去 App 入邊嘅分享平台，發佈成功之後，跳去下一個頁面啦，就撳翻第4個我的，咁啊再入去時光機呢一度，喺時光機入邊就會見到你 upload 過嘅影片。因為新片要等24小時，所以我用舊影片示範，撳翻下低分享，直接有個 Facebook 呢個掣，跟住就直接跳去 Facebook， 然後就好簡單啦，繼續係撳發佈。成功發佈之後，都係跳翻入去 Hover App 入邊。呢個時候撳翻去 Facebook， 就會見到一個新 post， 經過 Hover App 嚟分享嘅。你一撳佢呢，一係就去翻網頁版，一係就去翻 App 版。簡單幾個步驟就可以將 Hover App 入邊嘅影片一鍵分享到 Facebook 啦。跟住試埋一個上次冇試嘅定格拍照，咁啊入去自定義嗰度有個叫做定格拍照嘅設定過去先，而家去到 Custom Mode 啦，咁啊而家開始咯喎，咁我就踩車去大埔小白路嗰隻大型紅色啤啤熊打下卡，巨型嘅紅色熊人就喺呢度啦。係啦，就係呢隻啦。
Hover 起飛之後，鏡頭就會一路追蹤住我。當我企定擺 pose 之後，佢就會自動影一張相，唔需要做任何手勢㗎。你行去邊，停到邊，佢就會自動幫你影相。除非你行出咗部飛機嘅鏡頭視線範圍啦，飛機就會原停喺度，等到你翻返去鏡頭前面，佢就繼續再追蹤你。嗱，我哋再俾啲難度佢個環繞，咁呢度附近都有一啲圍欄啦。好啦，嗱，你後邊就已經有圍欄啦，睇下你會唔會懟埋去先？撞咗咯喎，咁而家點樣呢？哦，佢會自動降落嘅。再嚟個，咁啊向嗰邊啦，不如直頭。好，佢而家向後4米啊，跟住開始轉彎環繞我啦。又撞咯喎，跌咗落地啦。好彩冇跌落水啫。嗱，咁樣撞一撞跌落地都冇事，因為部機輕啊嘛，99克。咁就算啊，嗰度都係得4米高度跌落地，99克嗰個衝擊力都唔係太犀利嘅啫。部機都係完好無缺啊，只係花咗少少嘅啫。咁啊，俾大家作個參考啦。總之部機咧向側飛嗰陣咧，就一定要留意翻附近嘅障礙物，唔好俾部機打橫撞。好彩頭先唔係跌落水咋，如果跌落水咧，部機就報廢噶啦。好啦，咁呢集短短地嘅 Hover Air X1 Smart 軟件升級嘅測試咧，嚟到呢度先。中意條片嘅即刻俾 like、分享、訂閱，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好啦，而家向住我轉咯喎。咦，其實咁樣都可以試埋嗰個收音啊。嗱，咁樣就環繞咗我啦，穩定咗咧，我啊覺得佢穩定咗嘅。咁啊，不過而家冇風，咁啊睇翻畫面睇下係咪穩。轉彎環繞。